Carol，我而家個女咧係青春期啦，我係個全職媽媽，佢變得好叛逆，完全唔聽我講嘢啦。然後我每次關心佢，佢都黑口黑面對住我真係覺得心力交瘁，可以點同佢溝通？呢個情況咧喺我教過嘅學員裏面咧係極度常見嘅。首先我聽得出你真係好委屈，同埋真係好攰。我想知道做媽媽呢個角色係一啲都唔容易嘅。不過呢度我都想同你講一個好殘酷嘅真相，你嘅呢份愛對於小朋友嚟講可能太過重啦。喺青春期嘅時候嘅細路，其實佢哋係揾緊究竟自己係邊一個人呢？而每一次當你講話我為你好，我想你成績好，對佢哋嚟講，其實都好似剝奪緊佢哋嘅獨立權，令到佢哋覺得好窒息。其實佢哋閂埋門唔應你，佢唔係真係嬲你啊。其實佢哋想有一份自主權，俾個空間俾自己唞下氣，自己沉思一下。而媽媽要打破呢個僵局，真正需要嘅其實唔係學啲咩高深嘅溝通技巧，而係要試下去退後一步，試下將呢個 spotlight 咧由佢打翻落自己身上。一個活得好精彩、好識愛自己嘅媽媽，其實係唔會全副心機放晒落自己嘅仔女度㗎。當然你可以好愛佢，但係同時你都可以活出你自己好精彩嘅人生。而你試幻想一下，如果你活得好精彩，你嘅仔女見到你嘅時候，佢都會俾你感染到。而佢作為一個青春期嘅小朋友，其實佢都會好想媽媽咁樣活得咁精彩，揾到自己嘅人生意義。所以呢個媽媽，如果你都想學下咧點樣好好咁建立好關係裡面嗰條界線嘅話，你可以 DM 揾我。又唔知有冇其他媽媽咧都經歷過青春期嘅小朋友呢一啲嘅心酸或者困難呢？都喺下面留言分享下你嘅經驗，同我呢個 follow us。